難道階磚 King 天平？規則如下，請喺3分鐘內從0到100選出一個數字，所有人嘅數字取平均值後乘0.8。最接近呢個答案嘅人就係贏家。除咗贏家，其他人各扣1分。參賽者一旦扣滿10分，即 Game Over。餘下最後一名參賽者即成功破關。每淘汰一名參賽者，會追加一條新規則。今日嘅節目由 Shopback 全力贊助。而家台面上見到嘅 iPad 係經由 Shopback 喺 Apple.com 買，亦已經收到 Shopback 嘅現金回贈。係咪回贈俾我真係？我認得呢個白毛啦，我個 friend 上一彎就係俾佢害死㗎。你邊個 friend 啊？你殺過咁多人，你梗唔知啦。米爺啊，第一個死嗰個啊！淨係上一鋪殺咗5個人，好難數啊！一陣間笑唔出㗎啦。睇下邊個笑唔出。我揀咗啦。我揀咗啦。嚇你揀咗啦？一開波就揀咗啊你？嚇有話開始啦咩？你揀到咩啊？50。唔係我覺得 make sense 喎。第一回合 Game Start。先開始，扮咩啫？你3分鐘之前未開波已經揀咗啦，扣分先啦。真係揀咗，揀咗，揀咗50。50。我想問，其實大家係咪有策略嘅咧？有一啲自以為是嘅策略咯，係啊，即係估你哋係點咯。咁你點估啊，軒？我上一個 game 已經丟失咗人性咯，唔會講你知嘅。喂，不如咁啊，一人講一個，即係你覺得我哋而家自己會揀嗰個數字係算高定算低啊？好啊，我覺得算低。你覺得你嗰個咧？我覺得一個係啱啱好咯，我可以解釋下嘅，因為我覺得要100個數字啊嘛，應該係50啦，嗰個中間數係除出嚟，係啦，咁跟住乘翻0.8，咁咪大概40左右咯。咁即係有機會大家都可能會揀40，然之後如果諗到呢一度嘅時候，會再乘多次0.8，就會可能揀30。我覺得冇咁低嘅，因為佢已經揀咗50，所以第一彎通常唔會咁低住。大家試下水溫先。我揀100。信唔信得過咧？你呢啲人第一次見啫喎，你兩個都係。床哥係信得過嘅，因為 JFT 上親試當真都係要第一2彎出局噶嘛。冇錯。我想問太妹，你諗住點玩喎？太妹聽講係到而家都唔係好知有 rules 噶嘛，係你諗住點揀啊？但係我唔會話俾你聽，我揀數目字嘅法則咯。咪咁計啦，但係喂，等下睇下時間就係夠鐘啦嚇。時間到。哇，差啲揀唔切。我就都係跟翻嗰個以大家即係平均數一定係會揀80以上嘅數字㗎啦嘛，即係平均數乘0.8嘅話就會64，咁64呢個計咗一度之後嘅，再乘翻個0.8，跟住我就係計，因為咁樣而計，所以就再揀一個大概40左右，即係計多2度咁樣。而家佢哋一個財哥就話50，嚴叔就話係40。咁基於佢兩個比咁高咧，即係因為40對我嚟講算高啦。咁另外2位朋友咧係會再俾低啲。而頭先時間有啲緊住，我揀咗26呢個數字。咁哇，其他人勁認真講嘢咯，我想講，我哋冇策略㗎咯，因為我揀嘅時候得翻3秒鐘，所以就揀咗50咯。睇下邊個輸咯，睇一次就知㗎啦。如果自己輸一次都知點玩嘅。我頭先咧點解會講50同40咧？就係心理學裏邊咧有一個咁嘅現象，就係人類咧會咧唔覺意咧俾一啲唔關事嘅數字咧影響咗佢對之後嘅判斷嘅。
就算其實佢唔係有心或者覺得唔重要、唔相關，佢都會唔具備50呢個字咧操控咗，影響到佢之後選擇，佢就唔會離開50太遠嘅。係嘗試咧，即係控制佢哋，因為佢哋唔話啦，俾呢個咧唔覺意嘅嘢咧影響咗、操控咗。我講埋俾大家聽，我呢10蚊嘅數字係咩啦？29、14、0、17、2、0、1、0、0、0。我呢組數字就係街磚傾9頭蛇喺呢個遊戲入面10彎所揀出嘅數字。我已經揾到呢個 game 嘅必勝法，太易喎！啱講真。時間到，好準喎，好準喎！哇，床哥！喂，等陣條皮帶甩咗點搞啊？喂，係咪走得啊？你已經贏咗啦，你已經成功逃脫啦，係啊！冇事，冇事，冇事。係咪露點添？我頭先見到佢露點。冇事冇事。我唔信床哥可以咁樣。好嬲啊！俾床哥偷咗第一 round。佢根本我哋咩都未揀就已經揀。但係佢偷得好準㗎，我覺得真係冇仇報。冇諗過你係會計到咁低喎！一開始其實我由睇你哋面部表情啦，我已經知道你哋所有答案。係咩？你而家唔好望啊！你講多次我哋頭先個答案。下彎睇下。佢上面喺度頭先筆咗啲咩啊？筆咗啲 cream 嚟㗎，硫酸啊，硫酸嚟㗎。係咪即係我哋每扣1分就會再加硫酸上去啊？應該係咁啊！根據翻個遊戲嘅話，就去到輸10分嘅話，就應該會倒晒落嚟咯。玩呢啲嘅咩？新一回合嚟啦嚟啦！開始。今次要揀咩咧？你哋會再低好多？我估呢個係趨勢啦，係嘛？冇得講啦，冇人夠膽投大㗎啦，而家。唔係啊，我哋可以夾粉㗎。我哋試下，譬如4個冚咗一齊搞，如果邊個唔跟咧，就知道其實佢唔可以合作嘅。係啦，我哋全部一齊揀80啊！可以。可以啊好啊，可以啊。我唔會揀80。你唔揀啊嘛？咁我哋好一個不穩定數啊唔係，咁咪屈死情人婦咯。我一齊揀80好冇？OK 可唔可以啊 OK 咁我死佢咯。做第一個先咯，減上一個競爭對手都好㗎。邊個揀咗80嘅舉手啊？我揀80。 80喺呢邊。你冇舉手喎，太妹。揀80咯。我唔會信你哋嘅。我死佢咯。屈死佢。時間到，其實講求合作係好重要，獲得人哋嘅信任咧，係令到我之後多咗好多本錢咧，可以建立好多有機會有用嘅嘢，用1分嚟去話俾大家聽咧，我係80咧係可信嘅咧，係值得嘅。我相信呢一 round 咧應該真係會有人揀80，但係我覺得佢哋唔會個個都揀80嘅。哦，搏一鋪。有人冇揀80嘅話，我都唔知點算，點算啊！仆街！個撳落3嘅時候，我覺得得一個人就會背叛，但係我而家再估嘅話，我會覺得基本上全部人都會背叛，所以落3都係揀高咗。我而家估45咗。我同你講，我今日我1分都唔會求，同你班垃圾合作，你縮我！我一開始我已經揾到呢個遊戲嘅必勝法，你唔好同我講翻你全部一齊咁80，你死你事，我自己贏。時間到，唉，床哥，唉多謝你啊，床哥。唉，唉，我喺耳機嗰陣時講嗰個好準，
點啊？你哋，我想問兩位80嘅，對於阿吳兆軒，我冇乜所謂喎，我預咗大家會有人出賣喎。同我哋講㗎啦，我上一個遊戲已經丟失咗人性㗎啦。你非常狡猾啊你！我估少咗啊，我以為得一個人出賣左右嘅，除咗我之外。床哥就從來冇信過嘅，講真。我純粹係覺得橫掂你估唔中都係扣一分㗎啦，曬一分嚟睇下大家咯。新一回合開始。阿太妹係信得過。太妹係可以被 manipulate，係呢句都係操控緊佢嘅一部分嚟嘅。講完之後佢就會懶反叛㗎啦，咁我就估到佢嘅 pattern 啦。你真係壞人嚟嘅，我係衰人啫，你係壞人。聽太妹講啲嘢就知道，其實佢係諗唔到點樣揀亂揀，但係又扮晒好似係好識玩咁樣樣，已經完全摸清楚太妹會點樣做。哇！老謀深算。唔係最主要係估唔到有個搞屎棍咯，0係冇可能贏㗎嘛。床哥太急進，我就睇穿咗床哥其實已經覺得係會行得好快個數跌得。我嗰套咧係同高手玩嘅，你知我想講咩啦 OK，我而家喺呢一刻正式宣布，我師傅九頭蛇已經唔再係我師傅，跟住嚟個綠蛙，我要自己贏。Oh my gosh！ Oh my god！你個黐線佬又中，大鑊啦！而家咧跟住好似個劇情去緊啊，就係佢係咁啱啊！係咪估得多女人諗咩啊？所以咁勁。 5/4係男性喎，你可唔可以停止操控我哋啊？我冇操控喎。受聲嘅哲學家。喺呢個位，我嘗試大膽少少，揀個5。橫掂我都唔係好估到佢哋究竟佢哋會升高降低咁樣，所以我就直接揀一個5係等於7點幾乘0.8係比較接近嘅一個數值咁樣咯。我估都係好多人主要係個位數，所以喺呢個情況下，我再揀翻中間位，所以揀5。我同大家講，我喺呢一彎斷言，由今彎開始唔會再出現雙位嘅數字。哇！哇！多謝。係咪心動？想同我結盟？係咪？你話咗咁耐都仲未知你冇得結盟咩哇！你嗰個開始斜咯喎。 ？No No。咁今次大家會揀咩咧？而家嗰個 pattern 已經出嚟啦，所以我覺得會趨向某一啲位咯，我哋開始一齊。而你唔跟嗰個 trend，你就只會係輸。哇！咁樣啊？你唔跟咪自己揀大啲咯，你都只會係你輸嘅啫喎。有冇得申請屙尿啊？呢個幾多錢我覺得可以，我覺得可以嘅。時間到，真係想屙尿啊！冇啊！仆街！我哋嗱，我 propose 啊，我哋唔使玩嘢嘅。我床哥同埋情人褲一齊屈死咗太妹同埋軒先。點解要屈死啊？你又話得一個贏，有得屈死嘅咩？我哋3個揀0，佢哋2個揀1都好啦，都會近0多啲。咁又唔好，咁又唔好，太屈啦真係，無謂啦，太屈啦！玩遊戲會太屈㗎？我中意啊！阿妹，有一招係破到佢2個嘅，我哋2個揀大啲，睇邊個中啫嘛。我假設我哋一個55，一個56，都應該係接近我哋多啲㗎。係啦，都係會低過你哋嘅，因為除5㗎嘛。如果你一個55，一個56會揀得翻10零咯，都係近0多啲咯。真係3個分好話0嘅。
我部機冇電啊！我部機熄咗。嚇你部機熄咗？部機熄咗。係咪可以屙個小尿先啊？仆街真係想屙尿啊！冇啊！仆街！我唔係搞笑啊！成個腦我諗唔到任何嘢，因為我好急尿。點部署啊？喂，堅急！係咪堅熄咗？我去個快廁先啊！未沖好㗎，可以。突然間佢哋出嚟，好急 ，sorry。冇太妹部機冇電。長哥屙尿啊！堅急！只試咗40幾秒嘅時候，仆街。A few moments later， 零級零分。係呢個嚟嘅，喂，夠啊！勁哇！太妹啊，因為我哋而家最怕你3個一齊得分啫嘛，係咪？所以跟住我會揀一個大數，80左右啦，而你去揀一個中間數。咁然後我只係想交換一樣嘢，點解話合作咧？就係你都要有一鋪之後喺我嘅建議底下揀一個大數，一個互換。好啊。總之我哋唔可以俾佢哋連續得分，起碼唔可以俾佢哋一齊得分。又冇乜意思喎。冇乜意思啊，係。我哋呢啲分數，大家都好接近，因為其實我哋咁起碼我哋之間嘅分數都係爭一嘅。但係你哋屈零啊嘛，諗住如果你取消呢個計劃，我咪取消。我不嬲都冇啊，我都冇話應承同我哋合作㗎，其實。信唔信啊？你都冇唔應承。嗱，咁太妹呢個計劃睇咗呢鋪先，睇下我哋係咪真係屈零先。可以贏到佢哋價錢嘅夫。我唔揀大數住㗎，我唔揀大數住㗎。時間到。揀零啦。唉，我話咗呢關唔揀住㗎。係嘅咩？係啊，你聽唔到咩頭先？我聽唔到喎。Payback！ 我唔揀大數住㗎，我唔揀大數住㗎。OK， 咁交換翻 round，我上翻去俾你落。哇，幾好啊！你演技，大妹真係勁慘。但係你嗰個兜開始傾斜啊！哇，好恐怖喎！好癲啊！你嗰個。我搞到佢傾斜㗎。地心吸力咯。係你哋啊！你哋有分就死啦！我揀80啊，揀咗。你信阿軒啊？你信唔信阿軒啊？我唔信。80 80一定係假嘅，你一定係假嘅，你知你真係唔信理佢。80冇可能贏嘅，因為我冇咗人性啦，但係我有一個自我約束嘅。講咗頭先嗰個交易，我幫你贏1分，你幫我贏1分，你幫我贏咗1分先，我幫你贏1分，你攞唔攞都係你嘅事。講到似層層咁喎。唔係，我真係揀80，還翻俾你嘅。我唔得啊！我而家最多分啊，輸我玩多3鋪，我冧啦我。我求你攞到呢1分，因為我犧牲咗呢一下啦。你追翻上嚟咧，對我嚟講係着數過佢哋任何人再領先我嘅。好啊，再信你啊！點解你唔信我？嗱，大太妹，我還咗俾你㗎。頭先講下咧，因為大家分數都只不過真係中間少少，可能咧，如果佢呢一刻再呃多你一次咧，佢之後就會好孤立㗎。我唔要呢啲分析啊！點解你唔信我咧？因為你一早已經講清楚，你出賣咗人性㗎啦。跟住我哋應該再冇搞㗎啦嘛，係嘛？咁我講一句咯，我揀大數，太妹唔好信咁咯。我都揀大數咯，我預一定冧㗎啦。睇下你哋點操 game 啦。誒，好玩啦呢個好玩，你行先啦咁。呢個好玩。係喎。哦，我俾啲 tips 你哋咯。我今日都未試過做發放信息嗰個。好啊，講嚟聽下。做咩信息啊？80咯。呢啲樣，原來你哋睇我係呢個表情啊，呢個神情啊！我而家覺得你哋4個緊張，好好笑。佢有去死嘅決心啦，佢已經可以。太妹終於揾到個存在意義啊，成為呢個 game 嘅估唔到嘅元素。時間到。因為太妹已經黐咗線。我估啊，太妹應該真係揀80嘅，我覺得應該係。嗱，一切前提都係基於太妹係80。我覺得太妹做得非常之好，佢搞串咗個 party。
好爽，就係贏翻佢哋呢啲咁樣嘅純情咧，我都贏晒啦。哇！你好接近喎，爭1分。嗱，我就係講話太妹講大話，我就會輸咯。太妹冇講大話，其實就啱。但我係符碌嘅呢次，完全我係當咗睇妹係80之後諗出嚟。我25係因為我係6月25號生日係。真㗎？我巨蟹座6月25號。係顧家嘅男人啊！床狗，係時候啦，床狗！呢啲戲留翻一間倒落嘅時候先做。係。太妹，最後一彎咯係啊，而家我真係決定咗隻 game 喎，因為我一定係臨硬嗰個。我覺得你係會撳80嘅。好啊，當做個人情俾你啊！呢一鋪我真係唔講大話，撳80。係咪真啊？真，我都冇必要試你啦。時間到。我唔識玩你，我而家只求我唔使做第一個死嘅人，太妹死咗先，我唔係第一個死都算係有個交代啊，係咪？阿太妹其實佢係一個好有鬥志嘅人嚟㗎，所以我覺得佢係會搏落去，即係可能佢會講大話唔少嘅。我就去翻呢個13左右啦，同埋13喺呢一個廣東話裏面咧都有一個13嘅好意頭啦。13，但我唔信太妹會揀80，斬手指都唔信。佢之前講咗，但係我冇聽到，定係點啦？做翻俾佢咯，好取決於佢自己咯，係咯。即係如果佢輸，我講埋俾佢聽，佢抵死啊，係啊，佢抵死啊！唉，唔講啦，我要去淋 cream 先啦，拜拜。時間到。好緊張啊 ！Oh no！ 爭少少。真係爭少少，贏0.8咋？你唔信我？係我唔信你。你去到最尾都唔信我？你抵死㗎你！你完全係抵死嘅。本局出現扣滿10分嘅參賽者，走得好型。該參賽者 Respect game over。真心。再見。唔好住，邊個咁快想懲罰我？放低雙手啦，勇敢去面對。型啲啦，反正都係啦。講埋我想問咧，嗰個華碩 headset 咁舒服，又唔重，有冇得拎到？底褲濕條。幾靚喎呢個髮型，其實好似結婚咁啊！係啊。油先嚟嘅喂，油先嚟嘅喂，我想問多一樣嘢啫。講。究竟我華碩 headset 我冇得帶走？好舒服啊，我帶得。好咯。太妹，原來你得咁細個骨架，真係全部都係肉嚟㗎啦！咁多肉，你記住啊，你係抵死㗎！唔係傻哥，係小黑冇心做咩啫？阿波有到。冇錯。順帶一提，大家身上嘅服裝係經由 Shopback 喺 HBX 及 Zalora 買，仲收到 Shopback 嘅現金回贈。由於淘汰咗1名參賽者，現在將追加一條新規則。當2名或以上嘅參賽者選擇相同數字，該選擇無效。我聽過一個 LOL 精英玩家講過句説話，就算佢得花滴血，只要佢唔俾人打中，佢就係滿血。只要贏一鋪就得㗎咯喎，你哋好易翻身㗎，而家爭好少分㗎啫喎。我哋而家即係唔可以一齊揀咩0啊1嗰啲，因為一中就一齊揦嘢㗎啦嘛。係喎，直情我唔使 join in 添喎，你一齊冚咗都冇用喎。我覺得我會頂到呢關。點解？大家都係揀個細嘅數啦，應該會。
但係細得你又唔好撞喎。係啊，咁你會揀咩啊？小心咯，唔好撞咯。總之唔好撞咯。除定褲。係咪要真係除定褲啊？真係冇乜策略啊，所以我都係揀一個好意頭咯。3咯，咁就可能3。我諗住4，又冇咁好意頭，又冇咁容易諗得起，於是冇咁多人會揀啩。咁啊，基本上咧，我已經完成咗我嘅目標，就係唔係第一個死。我能力頂到呢一刻，都算係決賽圈係嘛？即係今晚死咗2個，所以我覺得我已經好勁，生死有命，富貴由天。時間到。堂哥，你準備好未啊 I'm ready。我都 ready 啊！如果我哋一齊死，我哋拖住手走好唔好？陣好似做唔到，好遠啊！我哋喺即係搭的士翻屋企嗰陣拖，即係搭的士翻屋企嗰陣拖。Yes！ Yes！ 你走咋，冇一齊走啊！呢個 game 得1個人贏㗎咋？我講咗咩啊？呢個 game 而家先開始啊！你冇講過啊 ？No！ 你冇講過啊？本國出現後回10分嘅參賽者，該參賽者 game over。哇！哇，好毒喎！係由我收啊！係由我收嚟嘅。喂，你避開！你避開！你唔俾避啊！你唔俾避啊！你避啊！你唔俾避啊！我哋邊個咁開心？我哋呢個我呢個樣應該係 close up 嘅。由於淘汰咗1名參賽者，現在將追加一條新規則。若有人精準預測出正確答案，輸家將扣2分。新一回合開始。咦？可以直接 end 呢 round， 可以直接 end 大家喎。如果你贏咗2分，估中咗嘅話，就可以贏2分。冇錯，就即刻贏。哇！精密計算，去到咁都冇好計咯。講真，都係揀個好細嘅 number 啦，大家又唔可以撞喎，撞咗嘅話又唔計數喎。買鋪大細咯。我揀80。副歌係假嘅。你揀咩？佢話佢揀80喎。你揀80。跟80啊！咁我哋2個無效咯，一齊合咁我知道，如果咁講，我揀100都贏嘅喎，因為你無效。係。咁你揀100咯。我好誠實嘅，我唔會。阿富，我唔會。我而家咧唔係講01問題，我要精準計算出你哋係揀啲乜嘢啊！我要好似嗰個主角咁啊！我應該會咁樣揀嘅。我兩手指同一齊篤001，係咪你同佢一齊撳落去？我真係揀唔到，我真係揀唔到啊！都係揀個細嘅啦，又要估人哋揀咩，跟住避開嗰個 number 咯。我完全唔知啊，我亂揀嘅啫，我諗咗揀咩啦，亂揀。OK。好辛苦呢個 game，好難玩。我想講去到後面，我估最合理嘅選擇都係大家揀一個好細嘅 number。我講真心話，我估唔會揀0啩，就有人揀0，咁咪0、1、2、3，每個人揀3應該。機率嚟講都係0嘅着數大啲。如果我同床哥揀咗0，而阿嚴叔揀咗1，咁就直接 game over啦，完啦。唯一要諗嘅係咩咧？就係都有唔細機會撞嘅。另外一日，於是我決定睇下有冇機會佢哋會撞，咁我就揀2啦。我估佢哋唔會揀2咯。好難玩。我而家講真，我豁出去啦，基本上最後一 round
不來也不去，係嘛？我不帶走一片雲彩。再見。希望綜藝之神陪伴我走到最後。面對死亡，我唔害怕。時間到。呢場遊戲我玩得好開心，多謝你哋。呢場遊戲我完全冇諗過我會走到呢一度，我冇諗住多謝你哋，因為我靠自己。即係我哋唔可以同一日生日，但我哋可以同一日死。真心可以同你一齊喺呢個遊戲裏面一齊死，我覺得好榮幸。我哋下世再玩過。好。好，除咪。係咁搞除咪。喂，好打擾我哋呢一個咁樣我浪漫嘅死法。阿邊度？有冇係想打？即係裝咗又接近死亡呢一刻咧，我想擁抱，有冇少少三 P 嗰種感覺啊？嚟啦！阿哥。本局出現扣滿10分嘅參賽者，副歌前少少，前少少你要挨前啲。好苦啊！我都入咗個口度啊，好苦啊！我被入台。各位手足安心上路，我會帶住大家嘅遺願走落去。辛苦啦，辛苦啦！哇！唔係你兩個都食得好型喎。總之同你啦，咩發大個聲嚟啦，乜鬼嚟啫？證實咗耳鼻喉係通嘅。佢未過水啊！你未過水沉咗嚟。因為你簡直啦，喂，你咪用咗啲咩薄荷配方嗰啲啊？點解去咁盡啊？試多陣。我唔行得住啊！真係好。遊戲結束，恭喜你勝出。你可以獲得由 Shopback 贊助嘅豐富獎品。提提你，而家喺 Shopback 入邊嗌 Deliveroo 唔單止有嘢食，仲有現金回贈送俾你。以後一切衣食住行消費，記得用 Shopback 個 app 睇下有幾多個% 現金回贈，幫你賺住使。耶！今日雖然我嘗試諗，但好多嘢唔係你諗就諗到。不過幸運之神仲企喺我呢邊，希望佢會繼續睇住我。下環見。